個個都嗌凍啊，凍到不得了。即係話啊，好累，即係話。點樣啊？啊，契女，你覺得凍唔凍啊？契媽，哇，好開心啊！你問你凍唔凍啊？凍唔凍啊？凍。哇！真係睇乜都睇唔到啦，而家。凍咩？凍唔凍？嗱，你睇下呢個嗱，上邊就千層糕，下邊咧係乜嘢啊？老公老婆買兩份，老公老婆。魚有冷就嘛，有冇落大嘅？When you come back, go straight that way. Go straight that way, and you take the fox. 我哋嚟咗個國島嗰度啊，巴拿山咁咧喺度食自助餐，所有嗰啲人咧自助餐一入出場嗰啲咧都係免費嘅，佢做得好好，你睇下好多層嘅，全部幾大嘅，同埋用人面識別入場嘅，真係要讚下佢先得。幾大？富國島嗰度咧就個巴拿山食自助餐係免費嘅，食自助餐免費嘅。不過咧食剩咗要罰10萬。
㗎，嗱有啲咁嘅扣肉都有㗎，啲餸都唔錯嘅餸，係有炒麵。呢度就係熱嘢啊，即整即熱嘅啫，好多人食，係免費㗎，任你食。總之你入咗嚟就免費食啦。見到人多到，條米啊嚟計數。哇！呢幾多？我好欣賞佢嘅設計啊！真係咧，佢好多層㗎，但係好大個廳，你唔驚話揾唔到位。呢度最出名呢個5隻手指嘅天橋啦，啲人多到，今日天氣唔好啊，又大風又大雨。哦，見到人多到。佢講買要買要，呀，好靚個大芒果啊！